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好高興啦，同埋好榮幸咧，係邀請到歐耀佳醫生過嚟同我哋講佢嘅親身嘅經歷。咁啊，歐醫生咧，佢就係1983年響香港大學嘅醫學院畢業，1984年咧就開始就做外科醫生。1987年嘅時候，佢已經係去做外展嘅義工醫生，咁就係響定期咁幫馬鞍山村嘅退休老礦工同埋佢哋嘅家屬咧，就提供免費嘅醫療服務。1997年開始，佢就同埋同事成立咗香港輪椅嘅輔助隊，為殘疾人士同埋輪椅嘅長者提供援助。2009年嘅時候咧，歐醫生就獲得紅十字會第2屆香港人道年獎。自從2002年開始，歐醫生就參與海外嘅救援工作，前後一共有29次，其中11次咧就係響戰區度工作，例如響烏克蘭、南蘇丹、伊拉克、也門等地提供人道嘅醫療服務。2014年，歐醫生就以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嘅身份參與加沙嘅人道工作。自從2023年12月之後咧，歐醫生曾經3度跟隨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去到加沙南部嘅戰區醫院工作，擔任傷病者嘅治療同埋維持醫院運作。歐醫生雖然係喺2019年就退休啦，但係佢退而不休，就秉持一個人人受我，我受人人嘅座右銘，繼續喺世界戰亂同埋天災橫禍嘅地方咧，去發掘人性嘅光輝。咁今次嘅講座，歐醫生將會分享佢喺加沙參與人道救援工作嘅經歷。咁佢啱啱歐醫生亦都話咧，佢下個禮拜6咧又會再次去加沙啦嚇。咁所以我哋今日就非常之感謝歐醫生，就百忙之中就抽時間出嚟，就幫我哋就即係分享佢嘅經歷啊！多謝歐醫生。多謝大家。即係好唔好意思先啊，即係因為咧教授電知咧，佢就問，即係可唔可以用普通話講？但係我啲普通話真係不靈光，所以我唔敢同大家講。頭先電知已經講咗，即係我個背景啦，我唔再重複。咁其實係我知呢度大家睇得到啦。咁喺今次嘅戰事裏頭咧，其實我就已經去咗3次，一次就係23年12月，跟住就係舊年一次，今年又係一次咁樣。咁嚟緊下個星期6晚我又出發，就再去6個星期咁樣嘅。咁其實呢次唔係我即係唔係淨係呢3次，其實我去咗加沙第一次係2014年嘅。2014年嗰時候嗰次都打，但係嗰次咧係個時間短好多，就佢應該係7月17號就以色列軍隊就派咗啲地面部隊入去，咁到8月26號就停咗火，咁即係1個月多啲。咁同而家呢次係完全係冇得比較嘅，真係完全係好唔同嘅。咁我前後去過11次係即係 declare 就真係叫戰區嘅地方，包括呢個。第一次就係加沙啦，2014年啦，去過也門啦，佢個前後去咗4次也門嘅，跟住去過伊拉克2次啦，烏克蘭啦，咁另外咧就係加沙又有4次嘅。咁背景呢度我唔需要特別多講啦。喺2023年10月7號嘅時候就有隊即係哈馬斯嘅武裝部隊就入咗去以色列嘅南部啦，咁就有一個咁其實當其時咧，我記得我自己當時即係10月嘅時候咧，我就喺南蘇丹度工作緊嘅。咁我一聽到有呢件事殺咗即係前後1200人，接近1200人，另外就即係俘虜咗200幾人入去咧，我哋都知道一定係會好大鑊㗎，一定係會好差㗎。咁其實當時我仲記得我10月7號嗰時喺南沙拉沙啦，喺南蘇丹，我係去到應該係大概10月15號定咩㗎？咁我已經即刻舉手話俾紅十字國際委員會聽，即係如果有需要咧，即係我會希望可以去到幫手，因為知道一定係個情況會好差。差到情況咧，譬如你講緊2024年即係中間當然係一路好多轉變啦嚇，咁但係有啲figure可以俾大家睇到，
2024年9月，即係嗰時候係我第2次去啦，喺嗰個 Phil Hospital 我就喺會 show 俾大家睇。咁其實就已經係講緊加沙個地帶咧，所謂加沙 strip 咧，係有230萬人口嘅，230萬嘅巴勒斯坦人喺裏頭。咁就成日講話加沙要撤退嗰啲咧，佢就係講緊加沙城就喺北部，中部嘅就係講緊漢尤尼斯啦，啲一巴啦，再下南部就係拉法，就係拉法。咁我陣間會再同大家講。咁裏頭講緊舊年年中嘅時間，舊年年中喎，喺加沙地帶裏頭係有37間醫院，但係絕大部分都已經係被摧毀咗。得7間係叫做係仲可以運作緊嘅啫，但係就唔係全面運作嘅。所以喺呢次9月，即係舊年9月嘅時候咧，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就係南部拉法一個叫做 European Gaza Hospital。到我呢2次去或者我嚟緊呢次去咧，就已經嗰間醫院已經眼未見到嘅，已經全部係變咗廢墟啦。我去嘅就係呢個咧，就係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同埋15個國家嘅紅會，包括香港紅會一齊合作嘅，就會有個 Phil Hospital 喺南部，陣間我就會同大家講。咁大家會可能都會知啦，即係啲喺今年呢個就係今年9月嘅時間。咁就呢個 figure 已經係即係超過啦，即係已經講緊係接近有7萬嘅人係殺咗啦。嗱，呢個係個數字上，即係話揾到個 body 嘅喎，有幾多係仲喺個埋咗喺裏頭啊？唔見咗嗰啲咧，其實係未計數嘅。咁就超過有接近30萬人係受傷。咁你諗下，即係其實加埋佢230萬人口啫嘛，裏頭已經講緊成接近40萬人。即係差唔多你6個有1個有。我哋喺工作期間，事實係即係我可以話見證到咧，就係我哋冇一個同事佢冇屋企人或者朋友係受傷或者係有事，咁就都係好 sad 嘅。即係尤其是你喺工作期間，你自己嘅同事佢自己本身有事咧，咁你會好 sad。裏頭超過有70%嘅受傷嘅人咧，都係一啲即係普通嘅平民啦、婦孺啊、細路仔啊咁樣。呢次比起其他嘅戰爭，我諗即係好多報道都有講過啦，係好特別嘅就係話，包括好多聯合國同埋一啲救援機構、國際嘅救援機構嘅人係都係受傷或者係死亡嘅，包括係我哋紅十字國際委員會，我哋自己 record， 我哋自己紅十字國際委員會 record 已經有超過50個同事係受傷嘅，有唔知6個係死咗。我計醫生嗰邊啱啱1個月前到，佢哋有2個醫生又係死咗。咁係比起其他嘅，即係我以前去過咁多地方嚟講，係好少咁樣。咁第二就係有好多嘅記者啦、傳媒嘅工作者啦、尤其是攝記嗰啲啦，係殺咗。亦都係喺以前其他嘅電視嚟講好冇，譬如烏克蘭我有去嘅時候係好少發生咁嘅情況。嗱，今年其實喺1月19號係試過有簽和約嘅，就啱啱Donald Trump去加，即係所謂叫做去在任總統就職前2日咁啊停過。咁停咗之後咧，其實3月又再打過，所以好多人問我究竟佢今次又停咗10月10號簽咗和約啦。我好坦白講咧，即係我自己係好審慎悲觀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好些其中一個就係我覺得即係以色列政府尤其是內塔尼亞胡，佢唔想去停。佢唔想去停嘅時候，就一路都係戰爭狀態，佢就一路做乜都得㗎咁樣。嗱，呢度兩張相片，呢個係2023年，呢個2025年咧，我喺網上睇到啦。但係起碼頭先我講過，其實我喺2014年係去過。2023年10月嘅時候，我就喺拉法嗰邊即係南部入。咁嘅時候，嗰啲即係民居啊，嗰啲標記仲仍然係可以見到嘅。但係2025年嘅時候，基本上我幾次入去，全部都係廢墟嚟嘅，全部都係
啲 structure 冧晒，包括頭先我講，陣間你見到嘅，我第一次去嗰個European Gaza Hospital 咧，係一個幾 well equipped 嘅醫院嚟，因為佢係呢個歐盟嘅支援嘅EU 支援嘅，佢甚至乎係有心臟手術做嘅，有晒其他所有嘅設施嘅，咁但係已經係變咗廢墟嘅，全部變咗廢墟嘅。咁好似就講啦，1月嘅時候簽咗和約，但係3月嘅時候又開始打翻。今次呢次戰爭係尤其是頭先講話，你可能好多國際嘅救援機構啊、人道工作者被傷被殺之外咧，記者之外咧，今次係史無前例咧，就係佢基本上係用控制你啲物資、控制你啲食物，係即係我自己會用嘅真係佢係有系統地去即係 starve to death 嘅，咁係講緊幾百萬人喺裏頭。舉個例子，根據聯合國嘅評估，佢230萬人，佢每日嘅需要嘅物資包括藥物啊、食物啊、水啊各方面嘅嘢物咧，係每日要講緊你600至700部貨櫃車嘅物資去入去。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新聞，亦都有講，我自己真係 witness 到啦，就係成個加沙其實係即係好長啊，加沙雪，佢係大概42公里，即係話距離可能係講緊觀塘嚟到屯門咁上下長度，但係佢好長嘅，佢最窄嘅地方係講緊5公里，最闊嘅地方係12公里，一個好長嘅地方。而以色列一邊係海嚟㗎嘛，一邊係地中海嚟嘅，佢喺北邊、東邊、南邊，佢係一個5米高嘅圍牆，石屎圍牆圍住晒，只係有10零個 point 俾佢入，所以基本上以色列係控制晒所有加沙裏頭嘅人流物流。包括我以前同啲朋友傾嘅時候，包括佢哋30歲之前佢哋唔準離開嘅，即係就算係讀書啊、成啊醫病嗰啲好特別理由咁先可以有機會出到去，如果唔係其實唔準離開，根本即係真係一個大監獄嚟嘅，裏頭全部人喺山裏頭。咁所以今次嚟講，你大家留意到咧，就係佢唔俾嗰啲物資去入。講緊每日需要評估係講緊600-700部貨櫃車，但係佢連100部都唔俾入。陣間我會提到一個仲更加離譜嘅事，我陣間再提。咁所以咧，佢係好有系統性，佢係控制晒所有嘅物資。佢唔俾你入嘅時候，你根本裏頭嘅人，即係你會見到就好多餓到好緊要嘅。嗱，喺8月，今年嘅8月，有一個聯合國嘅組織去評估咗，佢係證實咗喺加沙裏頭係有一個好大嘅饑荒危機，一個好大嘅人道危機嘅。呢個係聯合國係有一個官方嘅組織係證實咗。另外喺9月嘅時候，有個聯合國嘅 Commission of Inquiry， 即係根據聯合國之下一個組織係 confirm 咗喺加沙裏頭係有 genocide， 係有人道毀滅嘅。即係呢個係聯合國已經係 confirm 咗，咁但係當然大家都好清楚知啦，無論喺聯合國大會好，係安理會好，一投親票，由某一個國家就會歪圖晒所有呢啲嘢，咁所以一路都做唔到嘢，根本聯合國即係喺呢方面，我覺得係好廢嘅。咁就頭先提到啦，喺10月10號亦都再簽咗和約啦，但係簽咗之後，大家都要留意到，仍然係有好多嘅佢唔係正式嘅戰事咧，就係軍債又好、槍械又好啦。大家如果留意到嘅係10月13號咧，其實就係有一啲嘅交換嘅戰俘啦、交換啦。咁因為我係代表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啦，咁都可以介紹咧。而家基本上全世界有超過190個國家啦，就係簽咗呢個日內瓦公約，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國際嘅人道法 （International Humanitarian Law）。咁理論上咧就要遵守啦，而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即係英文就係 International Committee of Red Cross 咧，就係唯一一個組織根據呢個日內瓦公約係授予佢一個權力或者一個義務責任，就可以去照顧一啲因為
武裝衝突，無論你係國際間或者係國內嘅武裝衝突而受影響嘅人，譬如包括醫療啦，包括物資啦，包括啲即係嗰啲監禁咗人咧detain啦，或者係包括譬如嗰啲即係被俘虜嘅戰俘會唔會受虐待啊？會唔會用啲禁用嘅武器啊？或者係交換戰俘啊？呢啲咧其實全世界係唯獨呢個國際紅十字委員會可以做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即係我代表呢個組織就係可以做到。咁呢一個咧，就先俾大家睇咧，就係話我當日喺23年12月其實係26號嚟嘅，26號。咁我當時咧喺南部做仍然係嘅較為好啲，個戰事最主要喺北部。咁所以咧，我哋當時咧仲仍然俾我哋入咧，我哋就要係經過埃及喺開羅，穿過西奈半島，然之後喺南部入去。咁我哋入嘅時候，因為都要 cross 個西奈半島都差唔多8個鐘頭車程，咁我哋就喺一個小鎮，一個啲旅遊區嚟嘅，停咗，而家第2日先去。咁距離大概45分鐘嘅車程啦，去到拉法嗰個入口。咁俾我嚟講係有啲shock 嘅，震驚嘅，就係喺嗰個小鎮，即係嗰個旅遊鎮嗰度咧，已經見到好多呢啲旅遊車泊晒喺度。咁我諗住即係都係休息各樣嘢啦。但係當我哋去 on the way 去緊嗰個入口嗰個 crossing 嘅時候咧，係沿途10公里。即係我哋同事話俾我聽啊，原來有10公里咧都泊滿晒呢啲咁嘅貨櫃車喺度，就係等緊入去啦。就係頭先我所講啦，全部俾佢控制晒，佢唔俾你入去。咁啊，但係10公里嗰時係講緊23年12月啫喎。仲有一樣嘢，頭先我提到話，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當我27號入到去嘅時候，咁我即係當然我啲同事會同我去做啲簡介啊各樣嘢啦。咁因為我係外科醫生嘛。佢第一個就會同我講就係話我哋有即係啲安排點樣啦。其中一樣咧就係話，我哋紅十字國際委員會係 ICRC 或 under ICRC， 我哋有3部嘅貨櫃車，全部都係我哋嘅醫療物資藥物係等緊入去。不過我哋唔知幾時入到，所以我哋唔知我哋啲物資可以用到幾時。又唔知我哋有幾多病人入嚟，又唔知嗰啲物資可以幾時入到嚟，所以我哋用嘅物資嘅時候，我哋咪要好小心啦，我哋要好即係用得好嘅。當時同我講嘅時候係23年12月27號，我走嘅時候係24年嘅1月30號，嗰3部係醫療物資係 under 紅十字國際委員會都入。我好記得我翻咗嚟香港，我做好多傳媒嘅訪問，亦都去做好多嘅分享，所以我做啲資料搜集。喺2月尾，即係前後講緊2個半月，超過2個半月嘅時候，呢3部貨櫃車清楚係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嘅醫療物資都入唔到，即係大家你可想而知，即係個情況係幾惡劣。嗰陣係12月啫喎。23年嘅啫，咁而家嘅情況係更加差。好快可以講下少少，呢個咧就係頭先我講嘅 European Gaza Hospital 啦。咁因為紅十字國際委員會其實不嬲喺加沙裏頭都一路即係一路戰事，即係不斷打㗎啦，不斷有事啦。所以我哋喺裏頭嘅工作已經係40-50年㗎啦，已經一路喺裏頭做好多。咁所以變咗一開始戰爭之前，好似我自己咁，我身處喺南蘇丹島，諗住即係隨時有需要翻去啦。咁所以我哋10月1到開始咧，我哋嘅 team 已經開始 activate 咗，已經係做緊。所以咧喺11月咧，我哋已經喺南部拉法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叫 European Gaza Hospital，頭先我講啦。你見到間醫院個 structure 係好好嘅，咁佢係應該係講緊有成500-600個病床，亦都係好全面嘅，包括有埋心臟嘅手術嘅。咁我哋就借用咗呢個地方，佢俾咗2個病房我哋，同埋利用咗個手術室，即係頭先我講個心臟做心臟嗰個手術室就俾咗我哋，咁我哋同佢一齊合作。
呢度有一啲嘅病人可以介紹下咧，我哋遇到一啲啦，譬如當時嗱呢個就係一個18歲嘅女仔啦，咁屋企即係炸咗之後咁有啲碎片啦，就割咗個面啦，就冇咗隻右眼嘅。呢度兩個小朋友啦，呢個哥哥13歲，呢個細佬5歲，屋企亦都炸咗，爸爸媽媽亦都冇咗。咁呢個哥哥咧就有超過30%嘅皮膚係燒傷啦。呢個細路咧，你見到佢笑得好開心啦，但係咧佢就因為跌咗嚟嗰啲瓦礫咧紮住咗，佢哋要斬咗佢隻右腳先可以救到佢出嚟，咁所以佢已經冇咗隻右腳。咁呢啲就係即係當其時我哋會有好多呢咁嘅病人，而亦都因為我哋本身係喺南部啊，當時講緊係23年嘅12月，佢已經喺好多北部嘅地方咧。嗰啲醫院咧開始咁炸，最大嗰間叫做 Shelter， 大家聽過啦，係漢尤尼斯嗰間嘅 NASA 啦，其實好多醫院咧佢已經開始炸，咁變咗咧佢有好多病人咧就即係要 transfer 咗落嚟我哋下邊呢度，咁我哋紅十字會委員會就會同當地啲同事大家分工合作啦，我哋變 transfer 嚟嗰啲咧多數收咗嚟我哋度，等我哋照顧，因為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啊嘛，咁就由我哋去照顧，咁所以見到我哋好多都係啲 transfer 嚟俾我哋。嗱呢個亦都婆婆咧就係佢65歲啦，屋企係炸咗之後咧，佢就有超過差唔多40%嘅皮膚燒傷咗，我哋要同佢做好多次嘅手術植皮咁樣啦。咁我同佢啲屋企人仲仍然有聯繫嘅。咁佢應該係喺我走嘅時候係24年嘅1月30號啦，佢就大概係3、4月到離開醫院就翻到屋企。點知2個月之後屋企又再俾人炸咗，跟住佢個 husband 又過咗身。咁而家我都仲同佢啲屋企人有聯繫緊嘅。呢個係一個媽媽啦，佢係另一間醫院轉介嚟，佢亦都喺屋企炸咗之後咧，嗰啲屋冧咗啦，就砸到條腰骨，所以佢下身係不遂，用唔到。咁由於佢瞓喺床咧，就好大個肉瘡嚟到俾我哋。其實佢個 husband 佢先生佢個大仔大女都全部死晒。佢唯一即係支持到佢繼續佢即係就因為就個細路係5歲嘅男仔，咁唯一支持到佢生存嘅。咁呢個男仔就係亦都係另一間醫院轉介嚟啦。咁佢受傷肚受傷，跟住又有一個造口嘅。由於佢做咗個造口咧，佢吸收能力好差，所以佢 lost 咗20公斤。咁因為佢喺第間醫院轉介過嚟，我哋咩都即係資料都冇嘅，佢做咗咩手術啊？點樣做啊？做啲乜嘢？我哋完全唔知嘅。咁所以咧就對我哋嚟講係好困難嘅。咁當其時因為佢根本吸收唔到，咁我都要盡辦法啦。咁樣叫做即係同佢開刀，叫做好彩，好順利就可以同佢駁翻條腸。如果唔係咧，根本佢呢啲喺嗰啲地方根本即係實死。佢做唔到，因為最大嘅問題就係佢係好緊急咁樣轉過嚟，佢自己發生咩事，做咗咩手術，我哋完全資料係冇嘅。咁對我哋外科醫生嚟講咧，係可以一個好大。頭先我提到啦，呢個就係紅十字會委員會個標誌啦。咁由於因為有個日內瓦公約嘅條例啦，所以咧我哋咧係受保護嘅。所以我哋嘅building啊，我哋嘅團隊啊，上邊啊嗰啲車隊啊，全部咧有我呢個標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保護性嘅。咁由於因為我哋醫院咧係受保護啦，所以咧好多人咧就走晒嚟醫院度，對嘛？咁包括有當地嘅災民啦，有好多係由北部落嚟嗰啲，佢落到嚟南部冇地方啊嘛，佢又會走嚟醫院度啦。包括我哋有好多醫院嘅同事啦，佢啲 family。即係呢度 safe 啊嘛，安全啲，咪嚟咗喺度啦。有好多頭先我講去其他醫院，因為佢要evacuate 咗啦，咁佢哋會走咗嚟。咁走嚟嘅時候，佢咪會同埋屋企人一齊嚟咯。咁所以咧，我哋醫院咧周圍都係人嚟嘅。咁附近你睇呢個醫院外圍咧地方咧就好多啲人搭晒好簡單嘅帳篷喺裏頭啦。呢度係醫院裏頭啊，你見到啲走廊啊、樓梯啊，全部都拉塊帳幕咁啊喺度瞓嘅。我哋啲病房理論上係即係
一格格咁樣啦，一計應該一張床咁樣啦，通常已經係打孖鋪㗎啦，兩張床擺埋一齊㗎啦，就唔係兩個病人，係兩個 family， 經常係兩個 family 嘅，即係個病人就瞓上邊，其他你瞓晒喺地下。咁我哋朝早翻去巡房嘅時候咧，即係7點半到，咁佢哋係識做㗎啦，全部就走先台外邊。咁啊夜晚冇地方，因為我去嘅時候12月嘅，我嚟緊呢次都係12月嘅，係都凍嘅，係講緊十零度天氣。咁啊同埋如果大家識地中海氣候啊，dry hot summer 就 wet cold winter， 所以冬天12月咧1月咧係夜晚係可以去到11度嘅，咁啊同埋又會落雨嘅，咁都幾陰功。咁正如我頭先講啦，呢間醫院之前係我工作嘅地方，咁我都叫喺度工作咗6個星期啦。咁亦都一個幾全面嘅醫院啦。但係到佢24年7月嘅時候咧，因為以色列軍方就要即係所謂清剿啦，南部拉法，包括呢間醫院要全部清剿晒，全部要離開晒。跟住就不斷咁轟炸啦。到我走嘅時候，我今次即係啱啱9月我離開啦，加沙第3次我離開加沙嘅時候，我哋係由南部走，我哋係經過呢間醫院，咁基本上我哋係完全認唔到間醫院嘅，全部係廢墟，全部變晒廢墟。咁正如頭先我提到啦，呢一間就係我嚟緊會去啦，或者我前2次都喺呢度啦，呢個就叫做都係拉法嘅，就係 Rafah Field Hospital。嗱，大家留意到咧，呢個就係加沙 strip 啦。頭先我講嗰個1米圍牆就係咁樣圍住晒。嗱，仲唔係1米喎？sorry， 5米圍牆。佢圍住之後咧，佢仲喺圍牆對入1公里嘅地方，就叫做 No Man Zone， 即係話圍牆對入1公里係以色列軍方係話唔準有人可以喺度嘅，即係。佢有人出現嘅話咧，佢嗰啲瞭望站啊啲就已經可以射殺啲人㗎。咁所以根本上我哋堆埋呢度啦。嗱，綠色呢個範圍咧，全個加沙頭先我講啦，就係即係差唔多40公里咁長啦。咁最大就係加沙城啦，就喺呢度啦，就超過100萬人口嘅。下邊就中部啦，就係成日講汗尤尼斯啊、迪拉巴拿呢啲啦。下邊南部就係拉法啦，佢就喺南部呢個地方綠色呢個範圍咧，就劃為一個叫做Green Zone， Humanitarian Zone， 咁就要將呢200幾萬人咧就住晒呢個地方。咁你可想而知係幾逼嘅，同埋隔離咧就係其實海嚟㗎。我哋醫院就喺呢度啦，我哋醫院就喺呢度啦，呢個就係我哋喺個啱啱個難民營隔離，喺呢個地方就係呢個地方。咁你見到咧，我哋對出呢個咧就係日落嚟嘅。咁真係好靚㗎！我每晚都睇到日落，每晚都睇到喺地中海個日落。咁呢個就係我哋醫院嘅範圍，我影嗰個就係一個我哋隔離個威斯特嘅地方。咁就係喺24年嘅5月就成立。咁呢個地方咧就係由以色列軍方指定劃咗俾我哋。咁我好多朋友都問我：你驚唔驚啊？佢哋咁我話都唔係好驚嘅，因為起碼第一呢個地方係以色列軍方劃咗俾我哋。愛嚟做醫院嘅，我哋所有嘅 GPS location 啦，我都俾即係交戰雙方都會好清楚知道。我哋有我哋啲，你見到好多啲標誌喺度保護住啦。另外一個地方就係因為我哋係沙灘上邊起嘅，所以下邊係冇地道嘅，唔會有地道，所以咧就即係相對安全啦。咁呢間醫院咧就由舊年5月就由紅十字會委員會啦，同埋初頭12間，而家係有15個嘅國際嘅紅十字會組織，包括香港紅十字會啦。前後咧，香港紅十字會包括我啦，我哋前後有6個同事係去過嘅，咁夾埋晒係有11次，即係我去咗3次啦，另外有個護士去咗3次，咁嚟緊我會去第4次啦。嗰位護士叫做 Water， 佢亦都會10月再去，即會再去。咁另外2月咧，我哋有另一位醫生又會再去咁樣。咁我哋會大家輪流再入去啦。咁陣間先講，啲人問我停火仲有冇需要去咧？其實仲有好大需要，我等陣同大家
咁呢個就係嗰間醫院啦，就係一個戰地醫院啦。你見到呢啲就係全部係帳幕嚟嘅，呢個就係都係個帳幕，呢個就係我手術室嘅地方。咁呢個就係停啲救護車㗎啦。咁呢個係啲藥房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街症啦。咁因為隔離有個好大南雲營。嗱，我希望要大家都要留意，我哋打仗，尤其是我哋紅十字會員會，我哋去咁梗係照顧呢啲受傷嗰啲人啦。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話，所有呢啲嘅天災人禍，譬如我頭先講我去咗29次啦，其實四川地震我都有去啦，08年四川地震啦，10年呢個海地嘅地震啦，13年呢個菲律賓風災啦，呢啲我都有去過嘅。大家要留意咧，就係除咗我哋會有好多傷者之外咧，其實好似而家喺加沙，佢有37間醫院，基本上全部都係即係 destroy 曬。咁佢基本嘅醫療設施都需要噶嘛，佢有200幾萬人噶嘛，仍然有好多有病噶嘛。譬如老人家仍然可能有好多長期嘅病患啊、血壓啊、糖尿啊呢類。細路仔有好多發燒啊、肚痛啊、呼吸系統病啊，呢啲都要噶嘛。咁而家最大個問題就係其實好多呢啲佢都冇咗一個照顧咯。所以咧，我哋咧個 OPD 咧，舊年講緊每日平均睇300幾人，我到今年9月去嘅時候咧，我哋每日睇緊700幾人，已經700到800個啦。咁呢度係嗰啲病人每朝早嚟排晒隊啊，咁嚟睇啦。咁呢啲係啲病房。咁陣間我再講，你留意下啲病房而家都仲係好好嘅，因為嗰時候我哋講緊60張病床。到我今次咧已經係加到110張病床。咁呢個就係一個喺急症室外邊俾啲人係等候嘅地方啦。呢個就係我哋手術室啦。呢啲亦都係我哋啲設施啦，啲 X 光啦，我哋有 X 光房啦，有呢個化驗室啦。最緊要亦都係要做啲配血嘅地方啦。咁係啦，呢啲都係嗰啲設施嘅地方，唔使多講。我哋亦都有，即係頭先講啦，即係除咗受傷，除咗啲長期病患，咁都有生 BB 啊嗰啲噶嘛，喺裏頭。咁我哋呢間醫院亦都有maternity 嘅，即係有婦產科嘅。咁呢個小朋友咧就係呢間醫院嘅第一個 BB，呢個女仔嚟嘅。咁佢哋叫咗佢個名叫做珊娜，咁佢哋解咧就係呢個代表哭。咁喺呢間醫院裏頭，我哋都即係呢個係舊年8月9月嘅時間啦。咁呢個亦都其中一個病人，佢係炸傷咗之後咧，佢冇咗2隻腳嘅呢個。咁佢初頭就好 depressed 嘅。咁後來呢個佢爸爸啦，即係照顧得係好好。咁後來即係叫做面對翻現實啦咁樣。嗱呢個女仔咧，陣間我會再講個故事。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8歲嘅女仔。我舊年咧係9月10號離開加沙。咁而家咧情況由舊年到而家都仲係㗎。以色列係限制晒所有嘅，每個星期係得1日星期2嘅上晝係準聯合國安排同埋其他嘅救援組織啦，譬如你有其他嘅救援組織啊，包括譬如 UKMed 啊、無界醫生啊、甚至乎我哋遇到嘅譬如World Food Program 啊、呢個印尼嘅一個醫療團隊啊，我哋成日都做到你一齊嘅，係每個星期由聯合國同埋以色列軍方安排，每星期係入1次嘅啫，每星期入1次，然之後咧出又係每星期1次咁樣出入。咁所以譬如我今次嚟，我都係要星期6晚夜機，跟住星期日去到安曼，跟住星期一我哋要做啲 briefing 啦，然之後星期2入去咁樣，每次都係咁樣做，全部係由以色列軍方係控制。咁呢個故事係咩咧？就係話我當日其實我已經執好晒所有嘢，星期2朝要走啦。點知星期1晚差唔多 exactly 12點凌晨嘅12點嘅時間，突然間一個好強光，跟住聽到啲飛彈聲，跟住就喺好近我哋嘅範圍，大概講緊即係1公里以內嘅範圍就一個好大嘅爆炸。
咁我哋即刻要走落下邊一啲 safe 嘅地方啦。跟住15分鐘後，咪聽到啲雙子入嚟啦。嗰次炸咧係最後你知道咧係超過40幾人死咗嘅嗰次嘅空襲。咁呢個女仔咧入嚟嘅時候就隻左腳係嚴重受傷啦。咁我嗰晚其實我 pack 好晒所有嘢㗎啦。咁我仲要即刻要同佢做手術，2點幾鐘做咗1個幾鐘頭，希望救翻隻腳。咁跟住之後我就走咗啦，我就唔清楚嘅情況。咁下集陣間先講。咁呢條都係當時啦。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小朋友。呢個唔係第一個，呢個呢個第一個，但係我今次去亦都係有另一個情況。呢個細路仔6歲，屋企係空襲，佢嘅爸爸媽媽、哥哥姐姐全部死晒，佢即係唯得佢自己。佢自己就隻右腳係斷咗，右手係斷咗。咁所以呢個細路仔咧，亦都驚恐過度啦。佢入咗院之後48小時係直情係好眼定定，唔講嘢，唔食嘢，唔飲水，咩都唔做，即係直情係 shock 好緊要。咁最後尾差唔多2日幾後，佢嘅即係屋企人嚟到，咁就慢慢同佢講嘢，先慢慢食得飯。咁其實我今次去到亦都係有 similar 嘅情況，有另一個細路仔又係6歲，屋企人都冇晒，即係好悲哀，即係佢成家人冇晒，成家人冇晒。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女仔，亦都陣間有個下集俾大家睇。我有個 video 添，如果有陣間有時間可以俾你睇嘅添。咁呢個女仔咧就係亦都屋企空襲啦，跟住佢同佢家姐一齊入院，咁2個都係腳傷，佢就係冇咗隻右腳嘅，最後尾我哋要斬隻右腳。咁但係咧，佢係好堅強嘅。陣間我俾個故事俾你睇。咁呢個就我走嘅時候，你見到仲坐喺咗輪椅度。咁呢啲亦都有其他細路仔。咁呢個係我哋個 team 啦。咁呢啲係我工作嘅情況啦。咁有啲就喺畫花嘅，呢個喺畫花嘅，呢個女仔好錫佢，15歲。咁呢啲係畫花，你見到個環境係唔錯嘅，但係而家已經變晒廢墟啦。嗱，呢啲係舊年嘅情況，今年嘅情況更加差啦。嗱，你見到咧呢張係咩咧？佢嘅物資完全係好控制晒，所有嘢全部係即係好缺乏嘅，啲物資好缺乏。旅遊講緊咩朱古力啊、沖涼液啊、嗰啲洗頭水嗰啲，全部都係啲 luxury 嘅嘢。一支香煙咧係講緊20蚊美金一支，所以每次我係帶一條入去。我唔食煙㗎，但係我帶一條入去，嗰啲係金嚟㗎，即係佢俾咗佢哋，即係同時佢仲即係好過俾美金佢，因為我哋就算我哋帶美金啊帶錢入去咧，都係限制得好緊要嘅，我哋都即係都要睇佢哋帶，即係譬如我哋陣間譬如我電話咁樣咧，我哋帶咗個當士啤咁樣，我急住都買咗啦，我會帶佢俾我哋同事，買咗本 tablet 俾佢哋咁樣我嚟用。你諗下，我有一次做完手術，我有個同事係個外科醫生，咁我攰啊坐低啦，咁啊睇到佢隻鞋，一隻左腳一隻右腳爛晒喎，爛曬喺手術室裏頭。咁我話啲爛晒，你唔買翻咧？佢話佢根本冇得買，買唔到，所以咁樣都要着住。咁好明顯咧，即係我走嘅時候，我對鞋咪留低俾佢啦。基本上我哋每次咧走嘅時候咧，差唔多除咗自己着嗰啲衫咧，其他帶佢都要留低晒。即係真係㗎，洗頭水啊、牙膏啊、咩剩啊，我帶嗰啲洗衣粉嗰啲咧，我全部留低晒嘅，全部。嗱呢個咧，你見到咧係我哋每日我哋會喺 SMS， 我哋都會收到嘅。你見到好多嘅格仔咧，就係以色列軍方咧，就將佢成個即係加沙地帶咧，就劃為好多唔同嘅細區域。你見到紅色呢一度咧，佢就 label 咗啦。就係即係話俾你聽，譬如我今日2點鐘下晝，我就會出咗一個 SMS 話俾你聽，嗱呢個指定範圍，你哋要撤退。佢俾可能2個鐘頭、4個鐘頭，你哋要撤退。如果唔係咧，我就會轟炸嗰度啊，佢會有。咁即係你想可言之，佢會每日就係劃晒咗個地方，你根本每日都唔知佢炸邊度。我哋亦都有好多嘅同事，一收到啲 message 之後，我屋企喺嗰度喎，佢即刻要走。
即刻要翻去㗎，即刻要翻去，即係 within hours 你就要翻去 pack 好晒所有嘢，跟住嚟走嘅，就唔知走去邊。每日都係咁樣，我哋都收到。嗱，呢間就係我哋嘅醫院啦，呢、個就係黃色呢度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喺隔離嘅啫，知唔知啊？咁啊，你見到因為我哋有晒啲旗啊，有晒成喺度，咁啊佢知道係我哋嘅 residence 啦。咁呢個咧就係咩咧？我舊年9月10號走，但係我走完之後，我啲同事 send 翻俾我睇，1個星期後喺我哋隔離呢一架車，佢就所謂懷疑啦嚇，又係懷疑有2個啲武裝分子喺度咧，佢嗰啲無人機就炸咗佢，咁就喺我哋醫院隔離嘅，佢啲碎片咧都飛咗入去我哋醫院裏頭。呢個亦都係我舊年嘅時候照顧一個婦人啦，佢係隻腳斷咗啦，咁呢個係個 B B 啦，咁個 B B 好得意嘅，咁我哋成日同佢玩咧，咁我走嘅時候，咁有時都會講笑啦，話不如你個 B B 俾我啦，我帶佢翻香港啦，等佢大咗讀埋書，我 send 翻佢翻嚟啦咁樣。個媽媽點同我講？個媽媽話：好啊，不過你帶埋我個先生一齊走，即係帶埋個 husband 一齊走。即係佢哋好無奈，佢哋好冇希望。即係如果你有機會帶到個 B 咧，你帶我先生走啦。咁呢個係後來佢 send 翻俾我張相咧，就係佢間屋炸到變咗咁。所以一路其實我原底都好想舊年9月完咗之後咧，我喺再翻去嘅。咁但係因為屋企有啲事咧，所以我就希望1月再翻去咁樣。咁但係當時紅十字會就有另一個任務俾我啦，我就去咗26個月嘅，去咗26個月。咁但係我都仍然係即係都好想再翻，咁所以我喺7月3號我喺也門個任務完成咗之後咧，我喺8月24號咧就再翻去加沙。咁呢次嚟講咧，可以咁講係我23年嚟29次啊，係冇錯係好 challenging 同好 rewarding， 亦都好辛苦，好辛苦。即係基本上我喺旅遊30日係冇停嘅，即係冇話有啲 end 啊冇停嗰啲。而每日嘅工作係由真係講緊7點半翻去醫院開始，係做到即係7點零8點鐘可以收工，就已經係好好彩啦。咁10點幾啊嗰啲都會試過咁樣。夜晚都好彩嘅，因為我有其他同事看夜。咁夜晚有冇機會翻去嘅都有。但係走嘅時候，我好記得我走嘅時候坐架車翻去，頭先講經過間醫院就冧晒啦。就係真係嗰個心係好傷嘅，即係呢次講係好 heartbreaking。今年大家知道佢停火之後，跟住再打翻，頭先我講喺5、6月、6、7月，你就會聽到好多醫院俾人炸咗，好多食物係冇得入。我啲同事話翻俾佢聽，佢哋冇其他嘢食㗎啦，係有啲豆啊、菜啊嗰啲咁嘅食。咁亦都聽到話好多醫院炸咗啦。咁又都話有好多啲分發站嘅地方，好多人受傷啊嗰啲。咁所以好多朋友啊，我啲同事啊都問我，佢話你咁危險，點解仲會翻去咧？咁我好記得我自己都真係好去問自己。咁我事實上我係喺香港嚟講，因為我哋喺香港工作，我哋做外科醫生，我哋睇嘅都係一啲我哋所謂叫係師傅，我哋喺平民嘅地方見嘅病人，我哋有急症啊，啲咩盲腸炎啊呢啲咁樣啊，有 cancer 呢啲，但係有去可以喺戰地裏頭槍傷啊、炸傷啊，有呢方面經驗嘅醫生，尤其是外科醫生咧係唔多嘅。我夠膽講數得埋少過10個，即係包括因為我喺和界醫生同埋喺紅十字會都有工作啦。講外科醫生咧，其他醫生都有即係有佢啲地方，但係如果講外科醫生喺呢方面工作咧係唔夠10個，即係有呢方面經驗。咁而我自己所有我學到翻嚟嘅，真係喺過去23年喺29次嘅行動裏頭，我係由嗰啲病人、由嗰啲先人頭拎翻嚟，有啲嘢唔係書讀得到嘅嘢嚟嘅。香港亦都唔會見到嘅，我喺香港從來冇做過任何雙傷嘅病人。咁所以我所有呢啲都係喺我病人裏頭學翻嚟。咁呢個
我本身係有宗教嘅信仰啦，咁我都覺得係即係天主俾我嘅一個 gift 嚟嘅。咁而呢個 gift 呢個嘢，我學嘅係由我啲病人係我啲 senior 嗰度學翻嚟，我覺得最能夠可以回饋翻俾佢哋嘅就係我能夠利用到我嘅知識去幫翻有需要嘅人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唔係話去到義不容辭嘅，即係我覺得你好理所當然話要做呢樣嘢。第二咧，我會覺得就係、事實上唔係咁多醫生，即係亦都有某方面係可能佢有家庭嘅原因啦。佢唔係能夠可以喺體力上、精神上邊能夠承受到個壓力嘅。喺裏頭頭先我講，我30日我係冇停嘅 non-stop， 即係做豬百萬八啊，起碼基本上就係、是。咁唔係咁多人可以有咁嘅體力，再加埋就係你會不斷會有好多槍聲啊、爆炸聲啊，嗰啲無人機咧啲 drones 啊，基本上一路喺上面喺度飛，咁啲唔係個個人係可以承受得到。咁另一方面，我喺2019年係喺醫管局退咗休啦，咁所以好坦白講，我唔係要吹噓嘅。咁事實上喺呢個經濟上面啊，我係冇乜壓力嘅，即係我退咗休啦，咁我亦都有份公積金，我亦都唔需要好大嘅經濟壓力，我亦都唔需要喺香港做咩嘅工作。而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就係、即係我屋企係都幾濕婆，我淨係得一個仔嘅啫。但係我仔而家已經33歲，喺英國做緊工作。咁變咗咧，我喺個經濟上啦、家庭上咧，我唔係好大壓力，即係有乜事好大嘅，即係我仔仲可以承擔到家庭啊。咁我仲記得我第一次喺2014年嘅時候去咧，係我第一次去前區。嗰時我仔係20歲，我係將屋企所有嘢。即係未試過，即係交代晒俾佢啊！即係我哋屋企嗰啲財政啊、我啲保險啊，甚至乎我喺菲律賓做完嘢之後咧，我 support 緊10幾個啲學生讀緊書啊，咁我成個 list 俾咗佢咁樣俾佢，即係交代晒。咁我仔都好開心，佢當時佢承擔，即係你放心，有乜事我會幫你照顧晒所有。咁變咗事實上我比好多其他同事係有優勝嘅。即係我可以真係放得低，我唔需要擔心，好緊要。咁當然最緊要嘅就係都係因為我前後去咗3次啦，咁嚟緊第4次啦。即係裏頭有好多嘅同事，有好多嘅朋友，亦都真係喺佢哋都有好多嘅屋企人係受傷。咁所以變咗已經係有個感覺，即係呢班係我朋友，呢班係我同事，佢哋有需要幫忙咁。我有個能力點解唔去咧？即係我當時我就係咁樣講。咁當然我亦都知道我嘅工作唔係話真係好偉大。喺咁大型嘅災難裏頭，咁大型嘅人為災難啦，我哋嘅工作其實可能係即係一個好少，即係我哋唔知係 drop in the ocean。咁但係我係親身感覺得到，亦都事實上好多我哋嘅同事、我哋嘅病人真係咁樣講，就係因為我哋無論我紅局，即係紅十字會委員會，或者係我哋呢班人，佢真係咁同我講，佢話你舊年7、8月好熱噶嘛，你知道呢啲天氣好熱噶嘛，佢話你大可以留喺香港，你好舒服嘅環境，但係你嚟到呢度，你幫我哋照顧我哋，佢哋好緊要。喺佢哋嚟講，佢見到有個希望，無論我紅十字會或者其他嘅組織，或者我啲同事去到，佢覺得佢仍然有希望，同埋佢哋會覺得佢哋冇俾外界係遺忘咗。咁呢個亦都係因為造成點解我會繼續再去。自從3月佢再打返之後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佢 control 咗好多。佢不嬲都有control嘅，但係今次係特別緊要。佢直情每日係講緊50-60部貨櫃車嘅物資入去，人哋評估係要講600部喎，即係佢1/10嘅物資都冇。咁所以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以色列軍方咧，
係將好多嘅其他嘅國際救援組織，包括大家可能聽過嘅 World Food Programme、World Kitchen。有一次舊年8月嘅時候 ，World Kitchen 有一隊嘅車隊入去就炸咗。UNICEF 啦，呢個聯合國近東處啦 UNRWA 啦，呢啲組織咧佢趕走晒，唔俾佢喺度。而佢係 monopolize 咗，佢有一個叫 Gaza Humanitarian Foundation， 就係由佢以色列官方去做。佢話我唔俾你呢啲，因為佢話你將啲物資可能俾咗哈馬斯，所以我唔俾你去做，我自己做。咁而呢個亦都係由美國 back up 佢啦。但係呢一個組織咧，佢就係控制晒全部成個加沙200幾萬人，佢得10零個地方係可以派發啲物資，包括我哋醫院附近有2個。咁今次或者比起我咁多年去咁多地方，點解我會咁心傷或者咁傷？因為以往我喺其他地方，喺烏克蘭好，喺也門啊，喺亞丁港啊，喺伊拉克啊好多地方，我哋醫院通常係喺一個所謂唔會喺正即係戰區，我哋喺後勤少少。而我哋收嗰啲係一啲戰犯嘅，即係唔係戰犯，sorry，係嗰啲戰士、武裝衝突人員嚟噶嘛，我哋要照顧。但係我哋今次去嗰啲，我哋好明顯睇到嗰啲。佢根本唔係打緊仗嘅好多，佢有樣嘢都有啲空襲啊、啲軍襲嗰啲啊，我哋會收呢啲啦。咁但係呢啲好清楚睇到係一家大細嗰啲，即係唔係我哋嘅武裝衝突人員嚟㗎嘛？而我哋都每日啊，就係呢個咁嘅 foundation 喺我哋附近有2個咁嘅分發站。據講據傳就係咁講啦，就係話因為佢物資佢好少，佢淨係得幾個班。咁你imagine下，你屋企有個家庭，你個爸爸屋企有爸爸媽媽，有個老婆，有4個5個細路，佢可能3日5日冇嘢食，到你有物資分發嘅時候，你自然就要去攞㗎啦，自然就會有混亂㗎啦。據傳咧，呢一個咁嘅加沙 Humanitarian Foundation 咧，佢唔係嗰啲以色列軍方人員嚟嘅，不過佢請嗰啲保安咧，就全部係嗰啲即係呢類，即係據聞咧有好多啲即係美國嗰啲所謂僱傭兵啊嗰啲咁嘅人請咗去。咁佢呢班人就真係唔需要你死活。佢有乜嘢混亂嘅時候，佢個理由就係話我要控制個人群，控制個混亂，佢就開槍。即係完全冇可以警示，跟住就開槍。咁你一開槍，你啲人就混亂就驚㗎啦，就走㗎嘛。咁就算你唔係對準佢開槍，因為我都知嘅，你睇啲子彈咧，如果佢對準開槍咧，就好多嚟唔到嘅。當然亦都有好多嚟唔到啦。佢一向天開槍開幾十發，啲子彈會跌翻落嚟㗎嘛，就係啲流彈。我哋基本上每日係9點佢哋開始嘅發，9點半到啲傷者入嚟啦。每日都係咁嘅情況，大部分就喺後邊中槍，好多喺後邊中槍。我後來要將我啲工作安排到咧，就係我7點半就翻醫院，我哋一入去就去手術室就睇邊啲我即刻要開始做先，跟住叫啲同事就8點鐘 send 入嚟，因為我哋7點半到8點鐘就係我哋個早會啦，我哋開早會，跟住咧啲同事好合作啦，即刻8點鐘咧啲病人就嚟到啦，我哋就即刻做咗一啲有需要做嗰啲。點解咧？因為我哋希望 spare 咗9點鐘之後咧就收呢啲病。係從來未試過，我過去30日喺裏頭咧，係冇試過冇一日我唔要做剖腹手術嘅，即係話啲子彈入咗肚，一係就流血，一係啲腸穿，咁我要做手術去講，即係基本上係冇一日係冇嘅。最高紀錄係一日做6個，咁你可想而知嗰個工作量係幾緊要，而大部分唔係打仗喎。大部分你去攞物資嘅啫，咁樣受傷，即係你覺得係好黑逼。據講咧就係由2025年5月開始咧，已經超過1400人就係因為去攞啲物資而死咗。
超過4000人受傷。咁好似頭先講，我哋每日都係咁，每日都有。如果少過5個10個，我哋都即係仲處理得到。但係一超過呢個數量，我哋開始要 activate 我哋嗰個所謂叫做 mass casualty。嗱，唔係講笑，你睇下呢啲子彈，呢3粒子彈就係一日之內有3粒咁嘅流彈入咗我哋醫院喎，入咗我哋醫院裏頭喎。咁所以因為佢好近我哋附近啊，佢啲流彈可以入到我哋度。你諗下張子彈，你睇到呢個圖係幾 cm 嘅，啲子彈好重嘅，即係佢跌翻落嚟嘅時候都有一個好強嘅殺傷力嘅。我哋就好多時做呢啲。咁正如我頭先講啦，即係我哋試過喺1個星期內，我係第2個星期最忙嗰次就係1個星期內，我哋有11次嘅 saver 咧 ，saver 咧就係話附近有開槍。咁佢啲流彈會入嚟㗎嘛？咁我啲同事即係就算病人啊，就算我哋推啲病人去手術室啊嗰啲咧，我哋都要全部 stop 嘅，因為驚中流彈。事實上我去之前，我有一個同事係中流彈係中咗頸。啱啱2個星期前，我哋收到個訊息，亦都有個同事係中流彈中咗腳嘅。所以啲人問我有冇驚唔驚？係仍係有機會。咁正如我頭先講啦，我哋第2個星期嘅時候咧係好忙咧，我哋試過1個星期內咧有4次咁嘅 mass casualty，之後佢差唔多講緊超過有20個病人係同時間入嚟。而家咧我哋係特別係都要做好多嘅 protection 啊！我哋近住去即係啲流彈入嘅地方咧，我哋全部要起一埲圍牆喺度去保護，因為嗰啲係帳幕嚟嘅啫嘛，食唔到你㗎，即係啲子彈直穿嘅。咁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 X 光室試過有個流彈入咗 X 光室。咁如果我哋啲 X 光機啊嗰啲儀器啊嗰啲中咗又係壞㗎啦嘛。嗱呢個就係我嘅地方就係手術室啦。咁我哋做緊手術冇得避㗎嘛係咪啊？我哋冇得做㗎嘛，所以我哋喺手術室裏頭，頭先我俾你有個好大嘅帳幕嘅，我哋喺個帳幕裏頭要即做一個咁嘅鐵架去保護我哋。所以咧，我成日同人講，我係最安全嘅，因為我做緊手術嘅話咧，我又唔需要避，因為我就喺裏頭啦。而最緊要就係因為我哋手術室有冷氣，我可以喺裏頭避。呢次就係我好少啦，就係我真係第一次喺裏頭喊咗出嚟嘅，就係呢個係有一個下晝突然間收到消息叫我哋即刻去做急症室，咁就有個10零歲，應該大過15、16歲嘅細路女啦。屋企炸咗之後咧，你見到咧佢隻手斷咗，直情係左手成隻手斷咗。跟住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鐵片，就喺隻腳度。佢2隻腳都係燒傷。呢隻右腳咧就係由腳上到大髀係360度深層嘅燒傷。咁變咗咧，我要即刻喺手術室，因為佢個頭係受傷嘅，我哋要即刻同佢插咗喉啦。跟住就俾啲少鎮靜劑佢啦，然之後咧，我要即刻喺手術室咧要同佢解開嗰啲燒傷嘅皮膚，如果唔係咧佢冇血道咧，隻腳會死嘅。咁後來就送咗去另一間醫院度。咁真係嘅，一做完之後做緊嘅時候唔會顧到啦，做完之後見到個情況咧係真係喊咗出嚟。咁有好多人都問我，咁你會點樣處理啲情緒啊各方面？咁真係嘅。咁當時我啲同事真係拍我膊頭咁啊，叫我翻去手術室裏頭休息。咁跟住之後我翻到去就即刻同我另一個同事，咁一個意大利嚟嘅男嘅手術室同事咁樣，即係講翻呢個情況啊成咁。2個都眼紅晒啊咁樣，咁大家互相去 support， 互相去支持。呢個係一個16歲嘅細路仔喺6月嘅時候咧都受傷槍傷。呢個情況就同頭先我講一樣啦，又係受咗傷之後有個造口啊，所以佢吸收唔到嘅。你見到佢瘦得好緊要。如果我哋唔同佢做任何嘢咧，佢根本完全吸收唔到。而我哋喺嗰個醫院度，我哋都冇其他嘅譬如 TPN 啊呢類，我哋即係可以用植物俾一啲營養佢，我哋冇喺嗰個地方揾唔得到。咁如果我哋唔做任何嘢嘅話，即係我哋預計佢2-3個月之內，佢一係就即係營養不良啦，一係就失水過多啦，咁會死嘅。咁最後尾我哋都要同佢做，咁都好彩啊！我哋啲亦都
可以揾得到啲腸搏得翻。咁你點樣開始肥翻少少？我係一個男仔22歲啦，佢個樣怪地，因為佢媽媽係烏克蘭人嚟嘅。佢就喺23年11月咧就燒傷，炸傷之後燒傷兩隻腳，燒傷咗。咁亦都係間醫院就evacuate咗，就去咗我哋European Gaza Hospital 啦。咁我哋已經同佢做咗好多唔同嘅手術咁樣。後來European Gaza Hospital喺24年7月又evacuate啊嘛，所以佢咪仲transfer咗嚟我哋醫院度啦。咁所以我23年我又處理過去，24年我又處理過去。咁到佢今年25年嘅2月咧，佢就出到院。後來佢知我翻去啦，佢特登翻嚟探我。記唔記得呢個女仔啊？就話佢個姐姐同佢一齊受傷，佢斷咗隻腳啦。陣間有時間你可以睇下佢條 video。佢後來就做啲假腳移植，咁佢好勤力，佢練習得好好。佢今年嘅5月咧，佢特登 send 咗 video 俾我。後來我翻咗去啦，佢知道翻嚟，佢都嚟探我，佢就可以行翻。咁佢今次佢其實都翻嚟探我幾次。臨到最後一日，佢特登知道我走啦，特登翻嚟同我傾偈，傾咗好耐。咁原來呢個女仔咧，佢係讀緊 accounting。佢喺我今年走啊，9月25號走啊嘛。佢同我講，原來佢啱啱考完試，考完佢嘅 final year 嘅試。咁我話：咦，你仲有得讀書有得考咩？咁佢話：係啊，因為佢哋係 online。佢繼續，即係過去2年打仗嗰呢2年時間，佢哋全部係靠 online 去完成佢嘅課程，跟住係考咗試。咁佢直情係同我講，即係佢哋係好 determined，佢哋覺得教育對佢嚟講好緊要，佢哋一定要去維持，就算咁嘅環境都好啦。咁佢哋一定要繼續咁樣做。事實上我係好即係感受好深嘅，因為我走嗰日，即係9月25號我走嗰日咧，我哋要由我哋住嘅地方先去我哋個 office， 有埋其他同事一齊走㗎嘛。咁我哋講緊7點鐘嘅時間，我會好記得。我好 surprise 嘅，真係見到 on the way 翻嘅時候，係見到一班細路仔5-6個度啦，係着住校服去翻學。着住校服去翻學，即係佢哋就算喺咁嘅環境、咁唔差嘅環境，佢哋覺得都仍然係要保持佢哋嗰個就同埋我頭先講，我哋好多嘅同事咧，佢哋係好有心，佢哋係好好學嘅，即係我哋翻去嘅時候，佢哋有好即係知道我哋外國嚟啦，佢哋好多時同我哋去傾啊，點樣處理啊嗰啲。因為呢個女仔同我翻嚟探咗我，影咗啲相。佢就 post 咗喺嗰啲 social media 嗰度。咁因為呢個女仔同佢以前係一齊住過啊嘛，睇到，咁就再 reconnect 翻，佢就揾翻我。咁佢寫咗一篇好咁即係嘅 message 俾我，佢話好多謝我哋嗰晚咁漏夜幫佢做咗手術，真係救翻佢隻腳。不過佢短咗10 cm，因為佢 repeat 就做咗好多手術。又發炎啊又成啦，咁佢斷咗10 cm。後來佢呢個應該喺嗰個Indonesian Hospital 嘅。後來咧佢隻腳叫做好翻，不過短咗10 cm。所以咧佢哋有應該係 Indonesian Hospital 就安排咗佢咧，就去咗埃及。而家呢個係喺 Cairo 嘅，就做一個駁肢嘅手術。即係將條骨拎翻佢，咁樣做啲好特別嘅手術，咁樣拎翻佢，咁好開心。咁就而家同佢再保持翻聯繫。另外呢個亦都係一個40歲嘅男士，亦都受傷啦。咁都因為感染咗啦，啲皮膚感染咁樣啦。咁主要開心咧就因為咧，其實當時都留意到佢嘅太太係即係pregnant 咗嘅，就正正喺我離開前2日咧，呢個 BB 出咗世。呢個 BB 出咗世，咁男仔嚟㗎，咁所以好開心啊！同我影咗張相。喺裏頭我講我走嘅時候係好 heartbreaking，都但係好沉重。但係有好多嘢，第一我覺得佢哋啲同事，我哋嘅工作嘅同事，佢哋個專業
係好即係好受我尊敬。因為頭先講以色列軍方要將北部加沙城係全部清剿，所以佢哋好多人要講100萬喎，要離開，所以啲係好混亂嘅，啲交通好混亂。我哋以前咧，我哋醫院喺南部噶嘛，我哋要有啲同事喺北邊噶嘛，我哋係有架巴士去接佢哋嘅。但係由於啲交通好混亂咧，佢哋好難上去嘅。試過去到都成夜晚2點鐘，所以根本佢停咗。咁後來我見到呢一個女同事喺手術室嘅同事咧，佢有一日去翻工，咁我問啊，你點樣翻到嚟啊？咁困難嗰啲交通啊嗰啲樣，咁佢同我講，佢4點鐘起身，行4個幾鐘頭，去到中部上我哋嘅巴士再翻工。第二日佢又係要咁去到，而家行翻咗個鐘頭翻去。咁我話咁困難，你都咁樣翻到嚟咁樣，佢同我講。咁佢真係笑住咁同我講，佢話 It is my duty， 即呢個係我嘅職責，所以我要咁樣翻嚟。咁我係好受我尊敬。佢而家個小朋友仲好認得。我今朝先生有咩事話俾你聽，我今日翻，我下個星期會翻嚟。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啲同事係啲家啊嗰啲，佢哋係真係行8個鐘頭，由加沙 City 行8個鐘頭翻嚟翻工。我哋有一啲同事，因為我哋係有2間啦，有上下間接啊。咁我哋有啲 shuttle bus 啊，嗰啲 shuttle bus 唔可以停好耐嘅嘛，可能半個鐘頭到嘅嘛，即係上下間接交接到。以我所知，我哋有啲同事因為佢要交更，佢要一個好詳細嘅交更，所以佢 miss 咗架車。miss 咗架車之後咧，佢要行幾個鐘頭翻屋企。即係所有呢啲俾我感覺，即係我呢啲同事喺咁困難嘅時候，甚至乎佢哋屋企啊，我屋企人可能都有受傷，但係佢哋嗰個專業嘅精神咧係好受我哋嘅尊敬。另外一個故事就係我臨走前一晚，當我做緊即係一啲 appraisal 啊嗰啲時候啦，突然間有個我哋啲看更啦，即係 security 嘅同事走嚟同我哋講，就話佢其中一個同事想攞個假期，原來佢屋企晏晝俾人炸咗，佢2個女，一個係頭部受傷，而家喺深切治療部，另一個女就要急症做咗手術，佢太太就係肺部受傷，插咗條肺喉，所以佢要急攞個假去翻中部嘅地方。我哋喺南部啊嘛，佢要上去中部去睇佢。咁當然我哋會梗係俾佢啦。咁呢一個家嗰個 leader 即係嚟揾我哋嗰個咧，即係同我哋講完之後，睇住佢即係眼淚流咗出嚟，跟住就話 every day it happened every day， 每日都係發生咁嘅事。試過有一日，我有個同事同我哋講，有一個又係做 security 嘅同事，佢屋企喺加沙 City 炸咗，佢屋企成家20人全部死晒。冇交通，所以另外有3個同事陪佢由我哋醫院行翻去加沙 City， 8個鐘頭行翻去，然之後喺嗰啲廢墟度，佢攞翻嗰啲抄翻嗰啲 body 出嚟。咁呢啲就係我所謂嘅 brotherhood 啦、care 啦、humanity。有一日我哋個 security 嘅local 嘅 chief 啦，即係當地嘅人啦，佢俾一張相我睇，就係一串嘅閃燈啊，即係我哋聖誕用嗰啲閃燈。佢話佢原先買咗個閃燈，就係喺佢哋嘅 Eid， 即係佢哋嘅過年啦，即係穆斯林嘅過年嘅時候我嚟用嘅。點知屋企炸咗之後，佢只係可以喺啲廢堆裏頭抄翻呢條傳出嚟。佢同我講，佢話Israeli Defense Force can take away anything we have, our house, our lives, but not our dignity。呢2張咧就係我2014年嘅時候，我另一個同事我走嘅時候佢寫俾我嘅。咁即係我唔詳細去喺裏頭啦。其實佢裏頭佢好大嘅訊息就係話，佢哋只係希望可以 free 到加沙，佢哋唔係 terrorist。
佢哋只係想 we are trying to live with dignity as the other people in other part of the world。佢哋只係想咁嘅啫。所以我好多時候我記得咗咁多次，好似話齋，我今次嚟講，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heartbreaking 嘅。希望我嚟緊呢次好啲啦。我聽我啲同事講，佢都話比之前係好咗。但係最令我感觸嘅就係、即係發覺佢哋巴勒斯坦人喺加沙嗱，其實而家 West Bank 都好情況好差啦，大家知道。佢哋點解可以能夠克服到咁大嘅困難？佢哋一個咁 uncertain 嘅 future， 佢哋 lost 咗佢哋嘅 loved one， 佢哋都可以能夠克服得到咧。我相信就係佢哋嘅信仰啦，佢哋嘅真神啦，佢哋一個好 close 嘅 community， 佢哋人同人之間個 interpersonal relationship 係好 strong， 佢哋個 family 好 strong， 所以你見到一紮40、20人嘅，因為好多時候係一家幾兄弟啊，一家人一齊喺度住埋。咁佢哋有一個好強嘅 bonding 咧，係能夠去支持到佢哋。咁呢啲都係俾我嚟講一個好大嘅感觸。正如我好多時都會咁樣分享啦，我經過咁多年，我23年咧，去過29次唔同嘅，無論係天災啦，無論係人為嘅災難啦，其實每一次令到我可以繼續，其實最重要就係因為我喺工作裏頭，我係見到個 beauty of mankind， 每一次都係見到人。其實都係有美好嘅一面，啲人好頭先我講好多啲同事啊，咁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一個最大嘅鼓舞，咁就係講唔得啦。係咪放個 video 俾大家睇？係咪好犀利？即係記住佢22歲嘅啫，咁真係都幾奇蹟啊！即係9個月之內佢可以行得翻喎。咁頭先我講咧就係佢係過去2年佢仲繼續一路讀緊書，一路 online 讀緊書。咁而家啱啱考完咗嗰個畢業試。咁我啱啱今日 send 咗話俾佢聽，我嚟緊會翻去，咁佢又好開心。我就係買，我話我買個 tablet 俾佢。我今次翻去有好多人，即係我唔可以話無知嘅，即係有啲咁，即係咁嚟講，停咗火咯喎，打完仗喎，點解你仲要翻去咧？咁我話
我話第一佢都唔係真係停啦嚇，即係仲有好多受傷啦。我話其實停咗，我哋講緊幾十萬人係受傷，我哋講緊幾十萬人受傷。我哋仲有好多啲 after care 要做，好多啲傷口仲要處理。講緊 amputee 即係斷肢，我哋係講緊估計係講緊5,000至7,000人係截肢要做移肢，而有好多係細路仔。細路仔其實一路會大嘅，變咗一路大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一路要做，唔係淨係換假肢。其中一個好自然嘅就係細路仔佢生得好快，尤其是腳啲骨。我哋做完個傷口咧，佢嗰條骨咧係好多時會生出嚟嘅。所以如果你講一個細路仔6歲受傷嘅話咧，去到譬如16歲成人之前咧，我哋起碼估計起碼要做多3、4次手術。咁其實之後唔好講佢重建，唔好講佢其他嘢，淨係講我哋醫療上面已經係仲有好多嘢要做。另一個例子，頭先我講我哋好多病人係有嗰啲造口。上次我去嘅時候已經比之前係好啲啦。我哋話我6、7月嘅時候，我啲同事咧講緊咧，每日收成100人嘅，100人啊。我去嘅時候已經好多啦，即係20零人已經好多。嗰啲造口，我喺8月、9月呢次時間，我係喺做咗30日。我自己親自刪咗4個造口，但係我做咗好多剖腹手術啊！我 create 咗15個，即係話我有4個造口刪咗，但係我做多咗15個，即係話我11個造口多。我哋到尾嘅時候咧，我哋估係加沙城裏頭，唔好淨係計我啲醫院，我哋估係有係幾千人係孭住嗰啲咁嘅造口袋。我哋到尾嘅時候咧係唔夠啲造口袋，因為你明係去外去 collect 嗰啲大便啊啲成啊嘛。咁雖然我哋嗰啲係好多係 disposal， 嗰日講緊幾日要換，但係講緊幾千人，根本裏頭啲物資又咁缺乏，佢哋都唔俾。所以到尾嘅時候，我哋都唔夠，我哋自己醫院都唔夠。咁所以根本上，如果講緊嗰啲醫院，你諗下香港起醫院都講咁耐時間，去到嗰邊係幾十間醫院喎，係講緊200幾萬人口啊！你話要去重建翻其他唔好計啊，去到有好多即係屋宇啊、學校啊、去啲 malls 啊、醫院啊啲重建，起醫院唔同普通嘅 building 啊嘛，起醫院係要耐好多啊嘛，差唔多你10年都起唔到一間。咁之後嗰個成個加沙個重建咧，我哋喺醫療上邊咧係講咗一個好長嘅時間，起碼係講緊10年嚟計。